一種做法咧係呢度。Sam 師傅今日帶我嚟睇啲乜嘢啊？今日咧係帶你嚟睇之前全城熱話嘅呢個新居屋啟欣苑起貨個單位，咁3至4人單位嚟嘅。講講個背景啊，咁2個老人家住嘅，所以都比較年長，所以都實用為主，都冇乜太多花巧嘢嘅。咁一入門口咧，玄關位咧呢度放雪櫃啦，做翻隻側板俾佢分隔下啦。上面就內藏電箱，用翻個儲物空間嘅。咁呢度暫時而家暗啲，上面咧加咗支玄關燈俾佢嘅。咁個客未叫人裝。咁講廚房先啦，呢幅牆當然唔拆得啦。咁跟住做咗個門框。咁呢度行入去咧，好闊落，好舒服嘅。咁因為咧同佢地台咧做咗個通鋪嘅效果，咁冇吸嘴啦，完全追平。其實好多好處嘅，都唔棘腳，視覺上又好睇，開揚啲。同埋咧就如果有吸塵機械人咧，就可以出入咯。咁我認為咧個稱職嘅廚房咧有幾個要點嘅。首先咧就一定要呢個台面高度要用得舒服。咁前提當然睇下你個洗衣機係咪放喺呢度啦，係咪放喺地櫃啦。咁如果你洗衣機係放喺地櫃嘅話咧，咁你個台面高度咧就一般就35寸半到36左右嘅。咁男士用咧其實都冇問題嘅，譬如170咁上下高度嘅高度都冇乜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女士用咧，就可能稍微有啲掉手啦。咁冇計，有時香港地嗰啲廚房係好多時洗衣機都要放喺入面，就冇辦法啦。咁另一樣就係地櫃，起碼都要有幾個櫃桶啦，唔好全部做掩門啦。因為有啲細櫃桶仔咧先至舒服嘅，先好用嘅，放到嘢。咁咧通常我分咧就4個櫃桶嘅。咁呢度個客有啲指定嘅嘢放咗，嚟做深啲啦。咁2個6寸，跟住下面平分，一般我係咁樣分法嘅。咁當然係詳細就同個客再夾啦。咁另一樣，呢度隻腳石屎櫃腳要縮入3寸，咁樣咧你企咧做嘢咧洗碗咧先至舒服嘅。因為咧就好似搬嘢咁，人嘅身體咧你離得開越遠咧，譬如冇縮入，離得開越遠咧。咁你條腰就越攰越辛苦㗎啦，所以一定要起碼縮入3寸，咁樣你做嘢先至舒服嚇。咁同埋一定要做石屎櫃腳啦，正面要貼磚啦。咁如果人哋掃地、拖地，雖然唔會可能未必會倒水咁誇張啦，以前啲人會啦，如果會倒水嘅更加一定要做，唔會濕到個櫃啊嘛，係啊。因為咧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見有啲做法咧，真係呢度平嘅，呢度平嘅。咁可能佢想用盡個櫃嘅空間啦，咁變咗。因為我自己都用過一個咁嘅櫥櫃，係要咁樣洗咧，就洗碗咧就好辛苦嘅，係啦。咁另外一個要點就係個台面石要質素要高啲。咁我哋都係繼續用翻德國 Quartz 嘅石英石啦，又係原廠10年保養嘅嚇。咁佢石英石佢係一種密度非常高嘅石英石嚟嘅，就因為石英石都有高低質素嘅分別噶嘛嚇。咁呢隻係高嘅，咁佢會原廠派師傅嚟安裝嘅啊。咁石英石台面咧都有分做後擋水、前擋水咁樣噶嘛。咁其實我唔係好建議做後擋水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咪多咗好多清潔嘅死角咯。你由呢度呢啲位好易積到啲水漬啊、污漬咁樣噶嘛，咁咪多咗位要清潔啦。同埋多咗角漏水嘅機會又好似大啲咁，亦都比較阻埞嘅。咁所以咧呢個距離咧都要計清楚。譬如呢個盤幾深？幾多位放龍頭，做唔做擋水？咁呢個
櫃做幾多寸都要計清楚咁樣啦。咁前擋水，咁雖然設計上冇咁靚仔，但係功用上咧其實都 OK 嘅。即係譬如呢度濕咗，咁你唔會冇咁易流到啲水出去台面外面啦。咁另一個要點就係呢個吊櫃嘅高度，中間見光嘅高度，一般咧係26寸左右嘅，加減可能2寸咁樣啦。咁而家你叫我呢個櫥櫃咧攞嘢咧，其實都比較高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個客個驚冚頭，咁有時我哋都要因應翻業主嘅要求，跟翻佢嘅做法嘅。咁當然唔可以超過呢個抽油煙機。呢度將會裝部富士皇700伏嘅抽油煙機啦。咁抽油煙機公司會嚟裝啦。咁亦都要計翻個抽油煙機底到爐面個距離，唔可以超過佢個 spec 啦。如果超過咗，人哋可能冇保養或者唔同你安裝之類咁樣啦。係。咁跟住呢度，雖然咧起一級一套櫥櫃起一級冇咁靚仔設計上，但係咧廚房啊好似實用緊要過靚仔。咁因為呢個住客個女士咧都比較細粒嘅，咁所以咧如果呢一邊爐位用埋呢個高度咧，咁啊一定好辛苦噶啦。因為個嵌入式煤氣爐仲有個爐架有2寸，咁你揸煎 pan 啊成啊嗰啲都唔會舒服，咁啊一定掉手嘅。咁所以低花級咁咪就一定好用啦。係啦。咁啊講講呢啲居屋嘅去水位咧，佢入嚟外牆入嚟咧，一定係呢度2個位噶嘛。咁如果我哋個腳左地台做高咗之後遮咗一個咧，另外一個其實係側嘅都係。咁而家遮咗啦。咁盡量建議都做明喉。咁呢間屋咧個煤氣喉都冇改到嘅，通常就會改嚟呢邊冇咁阻地啦，冇改到嘅。咁係啦。咁咧去水建議做明喉。因為太迂迴啦，太多個曲。通常個洗手盤、星盤咧都會擺呢邊嘅，太多個曲，咁做都要做邊曲，唔好用死曲。同埋呢度一定要落翻鹽啦，落翻鹽。咁第時有得維修嘛，通渠咗。同埋一定要2個洗衣機同埋星盤一定要分開，唔好用埋一齊。係啊，咁其實洗衣機獨立用咧就基本上冇問題嘅，因為唔會有食物殘渣啊、油脂嗰啲啦。咁但係星盤就係總之唔好一塊齊用啦。跟住咧呢個位咧一出嚟咧都要做斜啲，做斜啲先有嗰個沖水效果。同埋啲半邊馬同埋螺絲咧一定要用不鏽鋼啦。電掣一定要做喺水位嘅上面啦。咁呢度去水咧睇呢啲去水最緊要睇個旋渦，都好夠大嘅，都去得好快嘅。因為最緊要做翻嗰個斜度，俾佢沖水。咁順便講埋廚房嘅瓷磚，咁都係經我哋幸福瓷磚出品嘅。咁又係啦，成日都用嘅88瓦啦，800乘800嘅瓷磚。咁我覺得比較好用，亦都好睇，亦都好做。咁呢個單位係用掃口粉嘅，冇用美縫膠嘅，淨係石邊濕水位先同佢打咗美縫膠嘅。咁點解好睇咧？因為中間嗰個夾口可以遮咗打橫嗰條，咁淨係見到打洞嗰條。咁又係啦。點解呢度會睇到咧？就因為即係客人認為個櫥櫃應該升高啲，咁所以就睇到啦。咁樣咁你可以睇睇啦。如果用掃口粉咧，呢啲位咧，唔使諗啊。呢啲明角位同埋呢度，一段日子之後咧，都會比較易甩嘅。所以呢啲位咧，其實用美縫膠係更加好，保護性強好多。咁佢假天花都係用翻傳統嘅鋁質假天花啦，冇用木紋嘅防霉假天花。冇啦。
咁跟住就去廁所啦，廁所又係啦，冇喐過間隔嘅即牆身。咁但係入面咧個做法就更改咗嘅，咁變咗傳統嘅3件頭廁所啦。洗手盆啦，2尺闊啦，跟住馬桶放中間，跟住企缸就放入面啦，係啦。咁原裝咧就呢度企缸噶嘛，呢度企缸，跟住呢度就馬桶，洗手盆就照舊呢一度嘅，照舊呢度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建議咧都係用翻傳統個 set up 好啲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呢條馬桶喉喺呢度噶嘛。唔使影我，影呢度得，影呢度得。咁條馬桶喉原裝喺呢度啊嘛，咁咪要做個枕頭出嚟咯。咁做個枕頭，你如果床細佢咧，咁啊牽涉好多鋼筋嘅問題啊，盡量都唔避免嘅。咁咧而家就做到比較大嚿啦。咁你又因為都行到過嚟呢一度，行到過嚟喺廁所中間，咁就會令到個地台升高，咁你可能話覺得點解呢個喉會關地台事咧？就因為咧，啲馬桶個後面嗰條喉啊，離地7寸噶嘛，離地7寸。咁本來嗰邊咧係一個高度啦，咁你行到過嚟個坡度行到過嚟呢度，你個馬桶要有斜水噶嘛，個去水喉要有斜水噶嘛，冇斜水你有液體又有固體咁樣。一定要夠斜水，我起碼做咗2寸斜水嘅，咁就代表個地台又要升高啦，咁呢個馬桶先可以裝到喎。咁所以咧呢一級咧會好高啦，呢一級會好高，同埋亦都個枕頭會好大，咁就限死咗，局限咗你要用某啲嘅馬桶，譬如呢一隻備氣喉嘅備枕頭嘅馬桶咁樣啦，先至可以裝到啦。咁樣係啊。咁廁所去到地台都係用咗木紋磚嘅，咁向呢個方向鋪啦，係啊，咁影一影個企缸，咁煤氣公司裝啦，佢個客又係，咁呢個枕頭做咗件石啦，喺個面度冇咁尖啦，咁雙趟玉屏。雙趟磨砂玻璃嘅不鏽鋼玉屏啦，咁都係鋁片假天花，做咗天花式浴室寶同埋6寸抽氣扇嘅。咁呢啲單位咧冇得大搞咧，就要比較肉酸咁樣走出去嘅啦。係啊，隔離白色嗰個喉咧就係俾天花浴室寶。咁呢個吊櫃咧，呢個吊櫃其實都幾好用嘅，上面可以做儲物啦，呢度就擺啲廁紙啦，咁都唔會撞頭嘅，因為呢個距離好薄嘅啫，嚇，咁又係台面石、醒石，仲又係得個 cross 房啦，咁生態板門啦，又係我哋做嘅。咁嚟到廳咧，例牌啊，一個大儲物櫃門口啊。咁我中意呢一個位咧，同佢做薄啲嘅，好似冇咁大壓迫感咁樣啦。咁呢度又係簡單嘅儲物啦。通常我都會留一格咧，俾佢擺長啲嘅嘢嘅。譬如拎走啲層板，甚至乎擺條梯喺入面都得啦。咁呢啲就普通儲物啦。咁呢隻門嘅距離咧，一定要同客夾清楚。如果人哋好矮好細粒，咁你唔可，你一定要係就手人哋伸手係可以開到嘅呢隻門，咁樣。跟住就可以影下地磚啦。咁你開呢邊影過嚟，咁可以影一影嘅地磚咧，又係都係我哋佛山幸福瓷磚嘅。咁向呢個方向鋪。咁一般情況下咧，大多數人都會揀向呢一個方向嘅嚇。咁呢個客比較中意呢一邊，不過都 OK 嘅。咁呢邊係簡單電視櫃啦，呢度會放觀音啦，所以就上面留空咗啦，留吉咗。咁跟住就房門咯，
門啦，又係生態版嘅。咁主人房呢張床咧又係比較簡單啦，一張平床啦，冇做手動油壓或者電動油壓嘅。咁其實老人家咧都建議去做電動油壓床㗎啦，因為其實你有個床褥紮住啊，後生又好，老人家都好，都唔會想開住㗎啦，都唔會成日開㗎啦，好辛苦嘛。咁電動咧你就唔使稱起咁辛苦啦。不過咁可能老人家個驚會壞啊，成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啊簡單儲物櫃桶啦，跟住可以影一影個衣櫃啦。咁呢套掗籠衣櫃啦。咁又係啦，呢啲位咧要注意啦，唔好做到太高，個客都攞唔到嘅咁樣咯。係。咁其實俾我選擇咧，呢隻門會做到頂，個客想分兩隻咁樣。咁啊講啦，仲有一樣嘢講嘅，咁又係好常見嘅做法啦。呢度砌幅磚牆。做翻個門口入房，間房。咁呢個位咧係磚牆同埋舊底石屎嘅接駁位嘛。咁我哋嘅做法就會落網啦，當然會落油漆嗰啲纖維網啦，覆埋過去。然後我會稀地薄地刮浸膠沙，因為我覺得膠沙咧就嗰個熱脹冷縮程度同英泥比係好多嘅。咁其實呢個位咧油漆裂啊，係裝修嘅一個死症嚟嘅，即係好多人都會醫唔到嘅。咁啊，其實而家都絕對唔係100%嘅唔裂，只不過可能頂得耐啲咁樣咯，係盡量做到足啲。咁舊底呢隻大門咧，佢係啞白色咁樣嘅。咁啊，而家個客揀咗隻黑加侖子味，黑加侖子色，咁滲出淡嘅黑加侖子味咁樣咯，都幾香嘅。